禱告神學其實係我喺建道裏邊咧第一科教嘅科嚟嘅。咁啊，大概12年前我喺即係德國翻嚟嘅時候咧，咁啊因為我嘅博士論文係寫巴特嘅禱告神學啦，咁所以就學校就安排咗我教一科即係禱告神學。咁當然啲科就唔係淨係關於巴特啦，咁其實係關於咧即係一個即係對於禱告嘅神學探討。呢科係一科神學科嚟過，所以科唔係咧即係咧純粹即係操練教你點樣嘅禱告一科嘅即係禱告學啊，而咧對於我哋一啲最根本嘅一啲嘅信仰課題就係禱告呢一個嘅神學反省。咁呢科就會係從一個即係聖經開始啦，即係從舊約新約裏邊即係聖經裏邊對禱告一啲嘅即係進程同埋探究。喺歷史裏邊咧，我哋教會傳統對我哋禱告嗰個嘅唔同嘅即係理解同埋改變，從而咧去建構咧我哋整個課程嘅下半部分，就係咧對禱告嘅神學反省。有幾個課題我哋會牽涉嘅，就係究竟上帝點樣理解我哋嘅禱告啦，即係佢係咪會應允我哋禱告啦？點樣應允我哋禱告啦？耶穌基督我話奉主名求啊，咁呢個嘅說話究竟係一個咩嘅原理咧？禱告同埋我哋嘅行動之間嘅關係啦，同埋仲要咧，我哋都會即係去反思我哋咧，即係華人教會嘅屬靈傳統啊。我哋華人教會咧，對於祈禱會啊，對於我哋即係禱告嘅理解，其實都有一定程度咧，我哋係需要嚟到去反省嘅。所以科一科嘅神學科，希望咧同學都能夠可以咧，藉住一個嘅神學嘅思考咧，對我哋最熟悉嘅課題咧，有一個比較好了解嘅一個嘅即係嗰個探討。希望同學都能夠可以咧有興趣報讀呢個課程。